Hello YouTube，大家好，我係阿豪。今日同邊個一齊玩呢？你講啊，同邊個一齊玩呢？臭奶咯。臭奶。嗱，你可以講我個代號叫阿影嘅。講代號咯。哎呀，算啦。唔得。點解你個 Minecraft 唔轉做中文呢？好嘈咯。咁你就入我大城市啊！你入我嗰個啦，我呢個好荒謬啊！暫停，由於我個 WiFi 有啲問題，我哋連翻呢個 WiFi 先。你俾人哋睇到你個 WiFi，算啦。我好憎啊個 Minecraft，但係成日連唔到啊！嗱，一見入下我個世界都好靚啊！好啦，啲文字度咁細嘅，唔係話連機咩？好啦，我哋暫停一陣。你入我。咁啊，潮奶就係開場。喂，潮奶，你個 WiFi 初音係初音冇錯。Hello 初音。你冇講我初音啦，我好凄涼㗎。就嚟啦！Steve 你加入咗啦，你喺邊啊？果然喺荒山野嶺啦，等陣我嚟救你。唔得喎，嚟唔到嚟救喎，你等陣啊！你走出個森林先啦，前面係咪有個沙堆？我掘木先。你唔使掘木啦，迎接你啦我係。唔係，我要掘木用啊！呢邊係森林係冇用嘅。我估唔知係咪呢個南方小島啊？應該係啦。掘啲木嚟用先，就喺起下木好。睇嚟我真係想殺咗你啊！你夠薑？你曬望下天空啦！我整咗個叫乜啊？指令方塊。經驗塔啊，有啲嘢㗎，你可以睇到㗎。首先，我即刻轉做 Game One， 冇計啦！我打命令，竟然要俾人哋睇到，好易啊！你係拍緊片嘅。其實咧，潮奶咧就好煩，成日講嘢。你冇計啦，我跟住講啊嘛。等陣啦，我嚟救你啊！見到佢嘅城市啦！嚟啊，快啲啊 ！What the fuck？ What the fuck？ 你有冇搞怪啊？你俾嘢我嚟。查到你啦！初音。俾嘢你啊！你喺邊處啊？已經到咗屋企啊！嗱，我揾到你啊！你冇走。你連 skin 都唔改，我想懟冧你啊！嗱，等陣你冇走住，我俾樣嘢你啊！你會覺得好豐盛啊！前面有個村莊，你揾個村民交易啦。交唔到啊我。點解啊？我手機版嚟㗎，佢 Windows， 你 Windows 版嘛？照得㗎，我喺設定轉咗啫嘛。冇村民嘅。我喺前面啊，對唔住，跟我過嚟啊！你等我一陣啊！未得啊！嗱，你參觀下我屋企啊，你冇破壞就得㗎啦。我破壞我火滾。有木，有地獄之塔。喂，唔好搞啊！喂，睇下先。我睇下。有呢啲。哇！咩劍嚟㗎？呢把幾多啊？哇！全部一把。唔好搞啊！呢把攞嚟殺獵物㗎。你等陣，我俾一套佢你啊。OK，拎一套裝備。一套就得㗎啦。拎斧鐵鎬好唔好？你攞一把啦。你跟我過嚟先啦，你冇攞走你啲嘢喎。跟我過嚟啊！咦？冇拎到嘢嘅。呢度啊！喂，呢兩個好啊，我私人島嚟㗎，你用住先啊！跟我過嚟啦，你直接跑向前跑得㗎啦！我個村莊交換有乜嘢啊？咩啊？拍緊片啊！唔該小妹妹借個
我哋私人連機啫，好窒啊！我部機，兩個人已經死咁滯。前面個村莊你求其揾個村民啊，最好係農民啊！村民咪走，村民咪走。我係嚟收地嘅，攞下啲小麥先。咦？唔得啊，咁算啦。咁你揾第二個啊你。你揾呢個啊，呢個農民應該得嘅。邊個啊？求其揾個得㗎啦。之前俾我塞住咗對門，有個村民好寂寞，我嚟揾佢啦嚇。你過嚟啊，過嚟我嗰度啊，同佢交易啊，交到嘅話。你有咪畫爆寶石啊你？冇啊！你有鐵稿啊嘛？你話？喂，攞咗我初歌，唔係初音。你唔揾？快啲啊，過去啦！你搞天光啊，初音。哎呀，咁煩㗎！你嬲咗你啦，長咁啊唔該。呢個農民啊，冇啊，呢個農民唔得。係隨時推掣啊，好危險。唔係啊，你幫我搞翻天光先啦。搞咗啦。你揾佢。你搞掂你自己翻嚟先啦。我屋企有嘢做啊。OK。係啊，個太空船。我個太空總署拉薩，小型拉薩啦，可以叫做。農民嚟嘅呢個。農民係我要啊。冇農民啊！冇好多人嘅呢度。咁你喺嗰度嗱，我拆啲，我掘一掘啲苗啊。OK，你掘完俾我啦嚇。唔係你掘完你翻屋企，你打去個雜種箱度，即係中介珍珠嗰度。咦？點解全部都係種子嚟嘅？係啊，種子算啦，咁仲好啊！我有嘢做啊，等陣啊你。我話邊啲先收到成啊？你總之係小麥得㗎啦，小麥都得㗎。擺錯咗添。咁啊啲係三唔識七嘅算啦。咁少收成嘅呢個村莊？係啊。唔好嘢喎。因為我之前拆爆㗎啲嘢，所以冇計啦嚇。咁我哋呢集會分開兩條片派啊。總之你採收晒佢哋啲食物先啦，係。我而家我個圍牆咧要圍住，我會等啲村民工作。你喺邊度啊？好似話。我喺我自己主島度啊。揾唔到你喎。係啊，唔係啊，我喺嗰個麥田度啊，後面啊。喂，你做乜穿過咗間屋㗎？係喎。你揾翻我座屋先啦。唔係，我就要好似撞準天你咁樣揾你啊！咁唔好啊！有分標啊！唔好用咗佢啊！有鐵攞咁啊點啫？鐵粒㗎嘛，一粒鐵有鬼用啊！我唔係一嚿鐵㗎嘛，冇用嘅所以。咁你繼續做啊！有人殺人。殺人。咩又唔見咗嘅？啲機啊！啲機啊，鑽石加木板係會消失㗎。喺我個 Win 10版冇其實佢 Win 10版，我哋手機版佢有 Win 10版。咩啊？係手機有 Win 10㗎嘛？你係 Win 10啊 ？Win 10。阿 Jason 就玩過，唔知 Win 10嘅咩啊？咩設定有得轉㗎嘛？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呢條片就咁多。如果中意就俾 like 同你。喂，咪搞啦！見尾你仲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OK，拜拜。